我今日咧就嚟玩呢個勇者神域啦，咁咧你就見到我就今日選定嘅關卡就係泰坦之結晶。好。咁啊，你見到其實我啲卡唔係好勁嘅啫，咁不過呢關又唔算好難。咁啊，輕輕地打打，一個好簡單配對已經過到啦。咁而家入關啦。我入到關咧，就全關都係炸彈，除咗最尾個王咧，就係、一個女神嚟嘅，嗰、個木魔神。知未啊？唔開心。淨係木魔神啫，其他冇難度啦。就係咁啊！成關都冇難度嘅，除咗當你要面對最尾個王先就麻煩啦。就我自己嗰邊都搞咗好耐。其實我已經識畫圖嘅，我唔想開我圖。咁啊，裝翻個防爆。唔好快嚟啊！極痛。咁啊，依關主要就唔好俾佢炸中啦。係啦，頭先一個好錯誤嘅示範。咁就嚟唔切拖珠咁啊，結果俾佢炸中咗。咁嚟到王關咧，主要做嘅嘢咧就係即刻用我呢個配對咧，就即刻拖兩粒，即係炸晒炸彈先，就即刻拖兩粒去開技，跟住佢就幫你清炸彈啦。咁呢時候你主力打咗架得㗎，因為你唔使你住幾你側邊，佢又唔會打你嘅，因為佢而家混亂狀態啦。咁就如果佢儲到3齊嗰陣時，佢就會開技。咁佢個技咧就係 B 嚟嘅條，係啦，幾痛㗎。咁就要做好準備，要好快打死佢。因為如果你拖得耐咧，佢就會生小怪，係每10秒生一隻小怪。咁佢生啲小怪打人絕對係痛啦，因為係炸彈嚟嘅。講咗成關都係炸彈啦。咁你見到我死一隻。咁呢件事係好常見，因為差唔多每次都死2隻㗎，呢個第一關嘅時候。好，佢唔點 spawn 下先？大呢個魔力有咩用咧？主要咧就係儲齊幾一嘢炸死晒啲炸彈咁就。不過其實冇乜用，係主要怕考呢個時候有一嘢no 俾佢打死咗，想可以嚟唔切添，施法唔到，真係慘。我可以睇睇啦 ，OK。咁咧個王咧朝早打到下就死㗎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啦，個王就死啦，預備死咗啦。咁呢個時候咧就爭隻好無聊嘅炸彈殼，咁啊死埋啦。好啦，咁呢關就唔算難嘅，雖然就話係跌 S 級同 A 級嘅素材，咁就係啦。3隻攞唔到啦。咁我嗰陣時點攞3隻，其實係破依個司馬，咁啊可以好方便咁瞬間打爆佢啦。咁主要就係咁啦。好。好啦，拜拜。